네, 이제는 노래도 들려드렸으니까 남은 건 게임! 冇錯啦，就係玩機嘛。係啦，我又唱咗歌俾大家聽啦，咁所以接住落嚟呢個時間咧就玩遊戲啦。冇錯啦，玩遊戲咧，咁我哋呢一個遊戲咧就會有一啲嘅任務嘅。咁我哋咧呢個遊戲就叫做 Joy Island。咁我哋 Joy Island 呢一個地方咧，大家睇到啦，有3個唔同嘅 mission 嘅。咁需要咧挑戰完成晒3個 mission 嘅話咧，先可以到達到終點。咁然之後咧就完成我哋呢一個任務啦。咁而當中咧，我哋 Mission 1可以開始啊，咁就會有一啲嘅任務卡嘅，咁就會俾阿 Joy 咧去揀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任務卡先。係啦，嚟啦！好，任務卡嚟啦！去到我哋 Mission 1，咁啊將會有3張嘅任務卡，咁阿 Joy 咧需要揀其中2張嘅。大家覺得揀 J、O、Y 邊一張好啲啊？揀 J、O 定 Y？ J? 아니에요?好啊。O?好，一齊睇下 Y 有啲乜嘢嘅驚喜先。哇！係將隻 Three Faces，亦即係咧3重嘅呢一個啊，3連拍，咁就會咧係啦，有3種咧唔同嘅一啲嘅指令咧，俾佢係連續咁俾大家影相嘅，係啦，即係 photo time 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將會由第一個音樂開始咧，睇下將會用乜嘢嘅表情送俾大家。大家係咪需要將我唔同嘅方向好唔好啊？咁我哋咧轉頭係啦，喺呢一個挑戰嘅同時 challenge 嘅同時咧，去望。